而家資訊發達，如果喺網上搜尋具潛在回報同儲蓄保險產品，已經有幾百甚至上千個相關資訊，令人眼花繚亂。市場上提供類似嘅保險產品五花八門，每個平台都讚好，但係潛在回報唔一定保證。要揀一份回報穩健嘅儲蓄保險計劃，一定要 fact check 咗先。而家就率先了解下咩係分紅保單利益。喺銷售時，你會收到保單建議書，當中利益說明會列明保單預期將來所派發嘅利益金額，包括保證利益同埋非保證利益。保證利益係包括保證身故保障、保證現金價值同其他保證利益。呢部分喺保單建議書入面列明嘅數值保證不變，亦唔會受其他因素影響。而非保證利益就包括年終紅利、復歸紅利同中期紅利等，係根據唔同保險公司嘅利潤表現而釐定。當中因涉及投資回報、經濟環境等因素而有所浮動，所以實際派發有可能高過或低過銷售時嘅預期。究竟點樣先知道保險公司可唔可以實現銷售時所預期嘅派發利益呢？我哋可以參考分紅實現率。根據監管要求，保險公司需要喺網站每年公布分紅實現率，充分披露分紅保單過往派發非保證利益嘅表現。消費者可以揀唔同產品類別同分紅類型，喺相關保單年度嘅分紅實現率以作參考，從而了解保險公司喺過往係咪可以持續實現佢哋嘅非保證利益。一般嚟講，保險公司公布嘅分紅實現率反映咗每個保單年度內所有相關保單嘅平均值，因此個別保單嘅實際分紅實現率可能同保險公司列出嘅唔同。呢啲比率只可以代表過往某一段時間內相關保單所派發非保證利益嘅平均表現同兌現能力，並唔係對分紅保險產品未來表現嘅預測或未來公布紅利嘅保證。同時，請注意每份個人保單所派發嘅非保證利益可能會因繳付保費年期、保單生效年份同埋保單貨幣等因素而有差異。舉個例子 ，A 公司同 B 公司分紅保險計劃喺銷售時嘅建議書預計喺第5個保單年度嘅非保證利益分別係5萬美元同55,000美元。喺第5個保單年度終結時 ，A 公司計劃實際派發嘅非保證利益金額高過銷售時嘅預期，得到嘅分紅實現率超過100%，較 B 公司高。喺另一個角度睇，雖然 B 公司喺銷售時預計嘅非保證利益較高，但實際派發嘅非保證利益就較低，證明較高嘅預計非保證利益唔等於會有較高嘅實際派發非保證利益，而分紅實現率就可以反映呢個情況。由此可見，如果想判斷一份保險計劃實際派發嘅非保證利益，除咗銷售時保單建議書所列嘅預期非保證利益金額，亦都需要參考分紅實現率。除咗分紅實現率，喺選擇保險公司同儲蓄保險產品嘅時候，亦需要全面考慮保險公司嘅信用評級同償付能力等因素，以了解保險公司係咪具備風險管理、足額賠付同持續派發分紅嘅能力。想進一步了解萬通保險唔同計劃嘅分紅實現率同投資策略及公司實力，可瀏覽畫面上嘅網址。